呢隻茶OK 喎，呢隻茶。可以啊。好，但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最硬眼嘅咧，就係呢啲杯呢啲壺，唔係啩？直頭係拉低晒所有嘅檔次，你知唔知啊？英雄所見略同。但係呢啲我好中意㗎。你而家同以前唔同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冇錯啦，有咩唔同咧？青花瓷先可以代表你嘅內涵同埋氣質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睇晶瑩剔透。係啊，嗱係咪先？你照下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你好薄身嘅呢啲係。好似呢個咁樣，你睇下，呢隻碗嚟嘅呢隻。係啊，碗啊，呢啲先真正嘅藝術品。係啦，包括茶都係一種藝術嚟嘅，冇錯做茶啊各方面係啊。所以真係。屌你老母！哇，唔係啊嘛！全部換晒㗎，呢啲唔要啦，係嘛？拍個視頻啫，使唔使咁重背？要掂爛佢認真啲啊嘛！從呢個動作嚟講，孺子可教。跟得你多啫，即係力哥唔好咁講。阿廖老師跟得你多。峰哥，冇，嚟飲茶。飲茶要乾杯嘅咩？係啊。